日的起心肝要上埋呢個青山，完成3尖。咁而家由屯門站西鐵 A 出口開始行上去青山，我哋會今日我嘅隊友，好，而家到青山寺上去啦，上起步。而家幾多點嚟㗎？而家幾點啊？10點搭7，35蚊開始，睇下幾時上到頂。香海名山杯渡青山寺。好，而家又去到分岔路啦，我哋會去青疊石河上青山嘅。呢邊咧直接上青山噶啦，一味行樓梯上噶啦。咁啊，青疊石河就要玩下攀爬下石咧，好玩啲咁啦。啊，貪玩我哋。好，一入去行青疊石河。我就比較中意行呢啲山路，我唔係好中意行樓梯，呢啲大自然啲啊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準備着青疊石河上青山，今日咁又要有呢個窿入去咧，就爬上去啦，要爬石嘅，不斷都。好，而家我哋入去啦。好，而家入咗去，有一條樓梯嘅。係咯，睇 app 都係話條樓梯嚟噶嘛。沿住樓梯一行到中段咧，先至入石河嘅。而家冇需要住嘅，都係行住樓梯先。啊，今日簡單好多。個樓梯盡頭啦，要進入石河啦，青疊石河。而家開始爬啦要。哇！不過都好多繩嘅設施已經擺晒喺度啦。如果你都係爬，好行先，伸出你。好上。我諗住幫你影喎，落翻嚟。你上先，都幾乸斜喎，睇落去都嗬。係啊。好乸斜。不過都有個斜度嘅，我覺得手位腳位都足嘅，應該唔難爬嘅。唔係啲直不甩嗰啲，慢慢爬上去得㗎。不過都真係幾乸斜都。啱晒啲貪玩之人。都係要收埋部機先，都係手腳並用。哇！呢度都好揦斜喎都，有冇70度喺度？70度，但係好似隔離都有條路喎，可能可以跨過去喎。呢條應該可能易嘅，呢條係高手線嚟嘅呢條。好啦，經過我哋嘅商量，最尾都係行翻條安全易行啲嘅。呢啲高手線留翻俾啲高手啦。呢度又濕又斜又乜嘢啊！我哋都係啲行翻啲安全啲，最緊要理想達到嘅地。而家我哋又經青疊石河棧道繞過咗個高手線嘅青疊石河，我哋上唔到嗰度，咁呢條就安全路線嚟嘅。咁而家繼續喺條棧道上啦，都好快就係到青山啦。好，上到先，上去青山再拍。哇，幾靚個 view！ 下面個石景又靚。啊！哇，新春又勁，睇下。哇，70幾度呢度係咪啊？70幾度啊，爬上去。唔係70幾度熱喎，70幾度斜啊！見到啦，見到發射站啊！好似勾起我之前行
嗰個鵝肚棧道咁啊，見到個發射站咧好開心啊！終於見到發射站啦，又係咁爬。哇！你好險要啊你！哇，係喎，邊個真係佢幾驚嚇咁喎！一回頭，哇！險要到啊！哇！啊，回頭幾驚嚇！哇！直不甩咁滯，勁啊！哇！呢張龍椅幾正，哇！望落去個 view 一流啊，真係喺度瞓下唔錯啊，真係。哇！正啊！啊，見到個青山發射站啦，走到啦！哇，攞架斜都〜哦，喺度咯，發射站啦，見到啦。呢度易行多，呢度就呢度都係45度到啫。頭先有啲70幾度，大佬。我一見已經喺到發射站底部啦，亦都就到啦。係咪影相啊你？即係我影埋呢條。好。哇！終於到啦，好開心啊！望過嚟，整個勝利手勢先。哇！好掂！第一次上青山就揾條高難度嘅線上青山先過癮㗎嘛。哇！下面就係青山福地啦。哇！啲山勢真係唔同香港啲山，真係特別唔同㗎喎。係啊，呢個山係數一數二嘅。係咯。哦，呢個就係青山發射站啦。我就想唔想去呢個發射站？都到咗頂啦。啊！終於上到青山，完成埋呢一尖啦，3尖行晒啦，終於。有輻射嘅喺度，會中輻射毒嘅咧，喺度經過。咁大個輻射，咁多輻射嘅？上邊有條標記柱嘅。邊度？上邊。呢度？行出去睇下，你落翻嚟㗎。好啊。標高柱？好，跳埋先。呢係喎，標高柱呢度。好，跳埋支標去。好，而家我哋落良田坳。哇！下面都好熱鬧啊！其實都好易行嘅青山真係，即係同喺香港行一啲柏架山嗰啲差不多嘅嘢都係。
咩發射站去啊？行個圈睇周圍風景。嘿，嘿，嘿，哇！南快嘅，翻嚟先。啲山，你呢度幾多米啊？行咁多米，我哋行到去。翻嚟先。好。完成。耶！搞掂啦，完成啦。完成。好，唔該。呢條又係標高柱，不過唔知有人清晒標高柱，因為冇名，當係青山啦都叫。而家去我好想去嘅菠蘿山良田坳大峽谷。嘿嘿嘿嘿，嘿衝住落啦！啊，停到！ OK 啊，冇乜碎石啊，碎石唔係好多啊，唔係好跣咋。哦，衝嚟啊！啲人係咁樣跑嘛。係啊。喂，好嘢！成功！成功 ，Go！ 去。繼續都係碎石爛路，不過應該成個青山福地都係呢啲咁路啦，都係。嚇？攝住咗啊！啲穩定器嘅緩衝機制都幾好，會慢慢咁 pan 落去，就減少咗嗰種好挫嗰種感覺。我都第一次用呢啲咁嘅嘢，用落都開始上手啦，明白佢嘅原理就得心應手啲啦。最初買翻嚟都唔知點，佢想擰來擰去咁樣，而家就知道點樣操控啦。總之佢唔會即時，你想向個方向就即刻飛去個方向嘅，佢慢慢 pan 過去。咁就睇落去咧就好 smooth 啦。而家見到嗰啲草啊，好想瞓嗰啲草啊，但係都有人打卡喎。其實你去海邊都一樣有。好，擺河拍先。我鋪咗去嗰個，我係嗰個會員，但我冇鋪。佢鋪啫嘛。係啊，我好中意睇個餐廳影嗰啲。我咁樣揮手得唔得？啊，唔知點樣咧？呢個係獅子航拍啊，航拍機而家。好靚好靚㗎。扮航拍。我上次想拎咁長嘅去影嗰個琴腿。喂，瞓落嚟先。即係喺下低狂跑啦。喂。瞓啦。哇！正啊！彈瞓落去啊，彈落去。不過又有勒㗎。冇瞓咁耐喎，因為你之後你仲有啲行之後喎。哇！真係好舒服喎，你真係落嚟瞓下喂。過啦我。
真係唔使起身喎。我瞓完啦。哇，正喎！好跳，係勁啲嘅。我朋友佢話去月牙谷喎，唔落去嗰個大峽谷，因為大峽谷都好易去啫。咁行呢啲可以去月牙谷嗰邊，都係睇啲喎，因為佢去過。咁信佢啦，跟佢啦。好，嚟到一個峽谷啦，不過呢個好似上網睇冇名嘅，但係都幾靚我覺得。哇！呢啲啊，小心啲真係，唔好叉錯腳，全部瀡落去嘅真係碎石嚟嘅，所以唔好行到咁邊啊！真係直瀡落去啊，唔講得少㗎。好，繼續。哇！呢度都好靚，咁 pan 上去。跑！試下跑下先，揸住呢個穩定器，睇下穩唔穩定先。行錯咩？我又上返嚟啊！呢度上行過龍河。得，上返嚟啦！好啦，終於揾到一個溪澗位，有樹蔭去休息下，大休息下嘢先。而家差唔多2點啊！呢個舒服喎。冰水先。哇！呢個位正啊，呢度休息。係咯。哇！溪水潺潺流聲。
又有大樹遮陰，正。哇！有冰涼嘅水啊！得飲啊！新春嘅自己即時冰鎮水啊！飲溪水就真係冰水。啊！而家喺度喺青大石間打休下，食下包先。你食包喎，我冇包。嚇！你冇帶食咩？我乜都冇，我隻係水啊，帶四呢個。哇！都有食下嘢，好舒服喺度，有陰涼。哦，頭先我臨出門真係爭啲，睇下你想打嗰個打寶粥，嚇！冰涼打寶粥喺雪櫃。呢度係青大石間啊，青大石間。而家過月牙谷，終於到咗月牙谷啦，又多一個 checkpoint 啦，好壯觀啊！青山福地，月牙谷，哇，好勁回音啊！勁啊！喂喂！而家喺月牙谷頂啊！我哋睇翻後面，影落去仲宏偉啊！其實青山福地超多峽谷嘅啫，周圍都峽谷根本上，真係大定細咁解啫。前面啊，全部都係峽谷，爛晒嘅，嗰度又係。快啲先，仲有好多路要行㗎。哇！有路靚啊，好靚！哇，好靚喎呢度！哇，360真係扮航拍先有。有。好啊。好。好。又整個假航拍先。假航拍。好。好嗱，飛過嚟啦，喺得企度，你前啲，嗱飛過嚟啦，嗱，飛去呢度，飛去你行前啲，前啲，飛去你度，飛去你，飛，咩嚟㗎？女人咁大佬大佬，勁啲！正確讀音係青松紅確。哦，新葱衝咗嚟先，個麵包食而家我哋，哇，好快好快，再快啲，再快啲，喂！好，呢條嘅大欖溪啊！哇，新葱上咗去啦。去面咩方包石啊？跟住去嗰咩豬仔石啊，十字星石室啊？係啊！我全部都第一次去呢啲地方。見到攤攤腰啊！好有新鮮感，今日，因為香港島睇唔到啲咁嘅峽谷嘅，西貢都冇啊，係得呢度嘅啫。我諗嚟咗5次嗰啲人咧，呢邊嘅。梗係啦，即係如果住屯門嗰啲人，梗係
行到滿咧就後花園嚟嘅，好似我兩次啫。即係等於我行柏架山一樣啫嘛，行到滿大佬。但係如果住屯門啲人過柏架山好新鮮感嘅嗰陣又捐下啲洞啊、防空洞啊，各有特色。應該而家上埋呢個頂就應該就冇山上啦，應該係咁落嘅啦，應該。呢個頂又應該冇㗎啦，落㗎啦，主要都係。嗰個都係青山咯。係啊，好唔你行咁耐都永遠都見到個頂佢真係。好，我哋行到咗好多重山㗎。係咯，好似離不開，不過佢係最高嘅，點都見到佢一定。好遠啊，離佢幾遠。哇！好多石下面，好多石景喎。而家石林嚟嘅呢度。到啦。花香爐頂石林啊！因為頭先嗰把石下到呢度，嗰個位度。應該冇咁快到頂係咪？真係。好落啦，好落石啦。真係翻嚟頂嚟嗰度。係啊，嗰個咧就未到頂，嗰嚿嘢之後仲要行過少少，有條標睇住海度先係頂。哦，係咯，冇咁快啊！睇個 app 好似都有啲距離嘅都。其實好近嘅，行過去5至10分鐘嘅。係咯。哇！上嗰個石好鬼大啊！係啊，嗰個好靚。有人頭石添，人頭石就係咩皇帝岩喎？我諗呢個係皇帝，唔知咩叫皇帝岩咧？哇！呢嚿唔知叫咩石，不過好大嚿咯，超級巨型，叫大嚿石咯，應該叫，一定冇錯，咁大嚿石。哇！日落開始日落，而家4點55分，我哋已經到咗花香爐頂啦。亦都開始日落啦！哇！花香爐頂標高柱啊！哦，好。爆光嘅，不過好靚喎。哇！標高柱個剪影啊，個人起碼嗰時係正，差唔多3。哦，再插旗先。哦，到。花香爐頂標高柱，日落，又標咗支 Q 啦，日落標咗支標啊！ 310米。好，好，噔噔噔噔。咦？哇！直落嘅，無底喎，好啊，有水嘅喎入面。足啊，哇！哇係滴水喎，你啲嘢。係咯，有水嘅入睇下面。咪影日落啊，剪影啊，慢慢睇。